對上期做過一個襯醋雞腳，哇！啲雞有冇食到話耳仔肉埋，反應真係非常之熱烈，非常之好。喺後台問阿傑姐，除咗雞腳之外，仲有咩整襯醋好食啦？襯醋鴨腳，鴨腳亦都係我哋一個非常之好食嘅小食，因為佢煙煙韌韌，個皮比較爽爽脆脆。自己整俾屋企人食，梗係揾啲新鮮嘅鴨腳。你想佢骨頭都香，骨頭都有味。第一個關鍵入個底味先，白微料嘅鹽醃一醃佢先。鴨腳呢就唔使出水先美甲嘅，得閒我哋剪嗰啲指甲，剪得佢靚靚仔仔。我用鹽呢醃佢個把鐘，你睇呢清洗翻佢，洗多佢兩處，洗晒嗰啲鹽水過嚟，洗乾淨，放個蔥結，放啲薑落去，凍水醃佢。今日選用呢隻山西嘅老襯醋，佢零添加、零勾兌、零防腐劑，俾屋企人食，梗係食好啲啦。大家亦都知道山西嘅襯醋，我哋中國嘅 No.1。今日嘅3斤嘅鴨腳呢，就用碗半嘅襯醋，按照傑姐個比例，屋企唔使稱都可以啦。亦都係擠碗半嘅豉油，呢個比例係非常之和味噶。清水亦都係溝碗半落去。大約係放1兩冰糖左右，放幾塊香葉，屋企有8個呢，放幾片落去，放幾粒蒜豆薑片，呢個襯醋汁 very good 啊！先煲滾個襯醋，再放翻涼佢先擠鴨腳。我哋呢個襯醋汁，你食完鴨腳可以自己再買啲雞腳啊，試試佢酸甜度，加啲襯醋或者加啲味落去，可以循環再用嘅。慢慢煲佢先，水滾，放啲料酒落去。點解你而家先放料酒呢？滾咗放料酒，佢先至可以劈啲腥味。中細火木滾，浸佢20分鐘。第二個巧妙，你咁大力喐佢，咁難嘅啦。慢火浸熟佢，襯醋汁煲好咯噃，熄火，呢個可以攤凍。中意食辣嘅放2粒小米辣落去，辣辣地，夏天更加醒神。第3個巧妙，鴨腳已經煮20分鐘啦，將佢倒晒啲水。用啲蔥結啊、薑啊掉佢先，慢火浸出嚟嘅鴨腳趾呢，唔會爛鼻嘅。你想鴨腳夠爽、夠彈下嘅，喺佢熱辣辣一筆漏晒，整下冰水淋佢落去，燙住佢，浸佢冰水，Q Q 彈彈，勁啲水先。攞架廚房吸油紙縮熟啲水，一齊縮熟啲水啊，咪整淡晒我啲襯醋啊。將抹好水啲鴨腳擠落我哋啱先已經攤到凍晒嘅襯醋裏邊，浸佢。有時間嘅浸佢隔夜，冇時間嘅最少5個鐘頭佢入晒味嘅啦。冚住佢，擠落去雪櫃保鮮嗰度就可以啦。將個襯醋鴨腳浸一日一氣，非常之和味嘅，睇幾靚，色澤均勻。要咪3、5知己傾傾偈，煲煲劇。或者圍爐煮下茶，正啊！撒埋芝麻落去，整翻啲得食水落去先。我琴晚半夜已經想起身食嘅啦，不過應承咗啲老友，今晚等埋佢一齊飲啤酒。哇！你睇正多，全部骨頭裏邊都入晒味，非常之正啊！